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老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我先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關於我哋活喺世上所遇到嘅一切嘅呢啲考驗，或者係災難、烏茲恩或者係 fitna。首先第一樣嘢，我要清楚嘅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啊，活喺世上，一定會遇到一切嘅考驗或者係災難。我想試問下，有邊個會喺世上冇遇過考驗嘅？又或者最近喺香港發生一場火災，好多受害人嘅家庭犧牲咗。所以講我哋聽到睇到呢啲災難我哋本身亦都會心裏邊會感覺到一種好傷心但係我哋本身除咗我哋睇到災難發生喺我哋眼前之外我哋應該要點樣做呢？所以我哋每一個人一定要為一切遇到嘅災難或者係考驗做好準備。當一日呢啲災難發生喺我哋嘅眼前嘅時候我哋就知道點樣嘅去面對啦。所以我哋大家嚟讀呢段聖訓An Husayfata qala kunna inda Umar faqala ayyukum yahfazu hadis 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 fi fitnati kama qala faqultu ana faqal innaka rajaliun wa kaifa qal qultu sami'tu Rasulullah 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 yaqulu fitnatul rajul fi ahlihi wa malihi wa nafsihi wa waladihi wa jarihi wa kafiru hasiyamu wa salat wa sadaqal wa amru bil mahruf wa nahyul an munkar。呢段聖文係伊瑪穆斯林所記載起嘅，Isnad係沙希。意思係講有位聖門弟子嘅名叫胡細法，radiyallahu anhu。佢講係一次喺阿媽阿確德嘅屋企，同其他聖門弟子一齊。意思講呢段聖文係發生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希望阿拉賜福平安俾佢，佢已經歸真咗。咁胡細法係講係一日喺阿媽個屋企，同其他聖門弟子。之後阿媽就喺嗰陣時候就問全部人。佢講：你哋邊個曾經有聽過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有講關於呢啲災難 fitna 或者係呢啲考驗烏茲恩？之後胡細法就回答阿媽，我覺得講，佢講：阿媽，我曾經有聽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有講過關於災難同埋考驗。之後阿媽就同胡細法講：你好勇敢，請你講到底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生前有講過咩聖訓關於災難同埋考驗？之後胡細法就同其他聖門弟子講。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曾經有講過，佢講我哋每一個人我哋所遇到嘅一切啲災難考驗如果係發生喺我哋本身嘅家人，又或者我哋本身我哋自己又或者我哋嘅兒女妻子又或者我哋嘅鄰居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講唯有嘅呢啲罪過能夠以我哋嘅拜功所甩又或者我哋嘅施捨，又或者我哋嘅勸善戒惡，或者係你行善功，先至可以得到阿拉嘅寬恕。呢段聖訓伊瑪穆斯林所記載起嘅 Isnad 係健全嘅，意思講我哋每一個人活喺世上，我係逃避唔到呢啲考驗同埋災難尤其是一啲災難我哋自己本身，所以因為我唔記得災難佢其實唔係淨係發生喺健康上或者係財富上或者係遇到一切嘅事情不利嘅事情我哋遇到呢啲考驗。大家冇唔記得考驗，佢唔係淨係發生喺我哋所講嘅健康，或者係我哋嘅財富上，或者係我哋嘅種種嘅事情。考驗亦都會發生喺我哋自己本身身上我哋嘅家人身上，我哋嘅妻子，我哋嘅兒女，我哋嘅父親，我哋嘅鄰居就好多時候有陣時，因為呢啲考驗佢發生喺我哋自己嘅本身嘅身上，所以講好多時候我哋冇察覺到呢啲罪過一直嘅喺我哋嘅身上。如果我係傷害咗人我哋可以同佢講聲對唔住，求佢嘅寬恕。如果我係侵害咗人，我係攞咗人哋嘅嘢，我係還翻俾佢，呢個罪可以得到寬恕。但係若果我係自己本身嘅問題好多時候我哋冇去察覺佢。所以講呢啲罪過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叫我哋多力行善功，多做禮拜，多去施捨，多去我哋所講嘅去勸善戒惡，做一啲福利工作呢啲罪先可以得到呢個寬恕咯。
所以講冇唔記得，我哋本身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會遇到財物上嘅考驗。第一就係我哋嘅財物，阿拉會問我哋如何得翻嚟，用喺邊度。財物亦都會俾我哋遇到考驗，俾一個人去會忘記阿拉斯瓦諾達啦，去冇做禮拜，一直揾錢啊嘛，錢重要咗嘛，去做咗呢個金錢的奴隸嘛。所以講禮拜去擠一邊咯。又或者金錢會令一個人孤寒咯，唔捨得出錢幫嗰啲需要幫忙嘅人。又或者佢有錢佢唔俾呢個天火殺吉，睇到冇？所以講財物會令我哋面對考驗。第二就係我哋會面對兒女嘅考驗。有時我哋太錫我哋嘅兒女咗，太放縱佢咗，佢唔做禮拜，我哋都冇勸過佢。早晨叫佢起身做禮拜，叫一次佢唔起身，我哋覺得哎呀一定好攰啦，我嘈佢啦，俾繼續瞓啦，陣間禮拜可以陣間先做冇想講啦，睇到冇？所以身為父親太過錫個兒女就係阿拉叫我哋做嘅嘢，佢可以放喺邊咯。所以喺後世嘅時候，阿拉斯賓多拉問我哋嘅兒女。阿拉講我賜俾啲兒女，你如何嘅去教導佢？有冇去送去宗教書館讀呢個宗教？所以講阿拉斯邦多拉會問我哋兒女，你如何去教導佢？跟住落嚟就係我哋嘅鄰居啊！有時我哋同我哋嘅鄰居相處咗咁多年，多多少少一定會有啲誤會噶嘛。所以講唔係因為呢啲小事大家面阻咗你明白冇？所以講 Islam 裏邊我哋有鄰居唔好忘記有時我哋送啲禮物俾佢。又或者煮餸嘅時候煮多少少餸攞俾佢食如果呢啲我哋做唔到起碼我哋見到面互相打招呼啦，問候下啦。有啲鄰居佢因為啲小事面咗所以講唔可以為呢啲小事，因為喺後世嘅時候阿拉斯邦多咧亦都會問我哋本身嘅鄰居，我哋如何嘅去對待佢哋，明冇所以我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所以講呢度所講嘅啲罪過我哋本身好多冇察覺到嘅，所以講聖人穆罕默德所落去審講呢段聖訓就係叫我哋本身力行善功，多做施捨，去勸善戒惡，咁呢啲罪過能夠得到阿拉斯賓多拉嘅寬恕啦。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希望我哋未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未歸真之前希望我哋一切呢啲罪過，大罪又好，細罪又好自己唔察覺嘅罪都好阿拉斯賓多拉寬恕我哋嘅罪。當我哋見阿拉斯賓多拉嘅時候，帶住一個聖潔的心去見阿拉斯賓多拉。Inshallah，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